咁我自己喺度頭先聽個 gap year 呢一樣嘢咧，我都有一個幾突然間好似哇精彩喎、咁樣。因為咧，其實我見得到咧，好似香港冇一個靈魂嗰個感覺，即係因為就好牢嘈。那個靈魂意思就係大家嗱，你話人會冇方向嘅，我真係唔知做乜喎咁樣，咁我咪揾食咯咁樣，即係好似等於咧攞我哋成年人嘅人掛住揾食啦咁樣，就等於年輕人掛住讀書一樣嘅啫，其實。咁但係冇分別，係咪啊？咁原來嗰個 soul searching 就我要揾個靈魂，而呢個靈魂頭先你講過愛香港啦，發現一啲嘢啦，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叫做即係。即除了我哋叫學習以外的一啲即係大自然嘅嘢咧，咁樣其實又唔係淨係學習大自然啦。我覺得你因為你周圍每個區睇下，其實我好中意周圍行嘅。我有時即係譬如真係會同會之間總有冇理由夾得咁準噶嘛。咁可能有啲時間當兩個鐘頭咁計啦。咁如果喺會同會嘅會議地方係行得到嘅咧，我都會選擇行。因為譬如好似你感受下個社區，你行去入去有好係咪白田村啊？定係邊度有條喺個山上面嘅咁樣？你行去入去望下，哇！原來香港所謂嘅老年化或者老齡化咁嚴重，成條村淨係得老人家，得一間鋪頭賣嘢，賣嘢嗰個都係老人家。咁你可以其實幻想得到嘅，你將來可能隔我哋成日講話2040幾年嗰陣時，香港有三分之一到即係四條嶺道都係嘅咯。基本上成個香港社會有三分一嘅人都係老人家，行得好慢嘅。咁哇，你可以幻想緊，原來香港咁多斜路，如果當到時等咁多老人家個個喺咁揸拐杖行，塞車，咁點算？係咪？咁其實你周圍咁樣行下，你會發覺望到好多嘢嘅喎。又或者其實哇，好多人話天水圍去哦，非情城市，你講嗰扎人，我都唔知道有幾多少人入過去，係咪先？你入去望下，其實天水圍入邊都唔係好悲啫，可以唔係好悲嘅。你諗下入邊，其實你望到天嘅機會係多過你在旺角望到天嘅機會嘛。咁好闊㗎，好闊咯，好闊啦咁。